各位家長，咁平時我哋可能喺香港嗰度呢，成日都會聽到即係中國係全球第2大經濟體啦。咁但係其實中國究竟對全世界嘅貢獻有幾多？可能我哋平時都未必好清楚。我哋其實喺 GDP 嗰度呢，佔全球即係單一個國家都差唔多佔到全球嘅20%左右。但係如果我哋睇增長率嘅貢獻呢，其實喺過去嘅幾十年，全球嘅 GDP 增長率呢，中國一個國家呢就貢獻咗差唔多成3成嘅。因為中國喺呢幾十年發展得非常之快。咁喺呢幾十年嘅發展裏面呢，我哋其實國家都有好多做得好好嘅地方，例如基礎設施。如果你哋係去過西九龍嗰度坐過高鐵，你都會睇到啦，即係中國嘅高鐵設施，包括佢嘅成個橋啊、路啊各方面嘅基礎設施、造船等等各方面嘅基礎設施呢，其實喺全球都係首屈一指，非常之領先嘅。咁佢啲能力除咗喺國內之外呢，其實喺一啲歐美仲有啲發展中嘅國家，其實都做咗好多一啲貢獻，幫一啲發展中國家去建設佢哋嘅基礎設施啊、鐵路啊等等，幫助當地嘅一啲發展啦同埋就業嘅。咁另外喺國際貿易方面呢，咁其實中國係佔全球貿易差唔多超過10%，咁亦都係其中全球有100幾個國家呢，中國係佢最大嘅貿易夥伴嚟嘅。另外我相信大家呢幾年都會見到啦，其實中國喺科技創新方面呢，亦都有好多嘅貢獻。中國科技嘅一啲專利嘅申請量呢，可以話係呢幾年呢都係佔據全球首屈一指嘅領先嘅。我哋其實可以睇到有好多，例如而家喺香港你會見到多啲，例如比亞迪嘅車啦，多咗一啲國產嘅電動車啦。電動車呢一個就係而家中國喺科技上面全球領先。電動車佢唔止係淨係架車，車裡面嘅自動駕駛嘅技術啦，裡面嘅電池嘅技術啦，仲有傳感器等等一系列，其實中國而家喺好多方面，包括尤其是喺新能源嗰邊，例如光伏板，淨係中國一個國家，佢都已經貢獻咗全球差唔多80% 嘅產能。其實咁樣例子亦都有非常之多。佢對於全球嘅一個新能源同埋綠色發展呢，就作出咗一個極之大嘅貢獻。咁應對氣候變化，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啦，即係歐美國家佢哋亦都需要平衡翻發展同埋自己對應對綠色氣候變化嘅情況。但係中國一直咧亦都堅持，所以通過頭先講嘅一啲新嘅產業同埋佢淘汰一啲落後產能，其實對全球嘅一個氣候變化嗰個貢獻度，其實中國亦都係越嚟越高嘅。咁我哋相信中國近期都有呢個閱兵嘅儀式啦。其實閱兵嘅儀式佢唔係話要通過打仗嚟影響到呢個世界安全，而係反過嚟，中國其實係一個好強勁嘅一個軍事實力，喺全球嘅國家嘅世界上面嘅一啲治理，其實亦都派出咗好多一啲維和嘅一啲軍隊啦，同埋一啲相對應嘅一啲設施，亦都係為全球嘅一個安全，亦都做咗非常多嘅貢獻。其實仲有除咗呢啲頭先好嚴肅嘅一啲例子之外，我相信大家如果例如去北上消費嘅話，其實會發覺，其實中餐都好多元化。如果大家去例如歐美嘅飲食咧，都好單一化嘅。但係你去到國內，你會發覺我有辣嘢，我有川菜，有湖南菜，我仲有好多種唔同嘅，例如粵菜可以去到全球，例如點心，對於全球嘅影響，對於文化嘅傳播，都係有非常大嘅貢獻。我相信大家對於中國呢幾年，尤其是一啲 IP 品牌嘅一啲輸出，例如Pop Mart 啊，例如 Labubu 啊，呢啲都係中國而家對於世界一啲軟實力嘅一啲傳播同埋一啲貢獻啊。